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十里人睇，我係家志鳳姐。今日鳳姐出國啦，嚟到呢個波斯米亞國家啊，喺呢度度假啊！各位朋友，呢一個風格有冇見過啊？呢一個 feel 係咪好特別啊？講笑嘅嗱，今日落雨天啦，鳳姐覺得影啲海景單位咧，望唔到海景咧嘥晒啊，所以咧跨越我哋大陸嚟到呢一個波斯米亞呢邊吓，咁其實咧係喺我哋呢個十里人灘嘅第3期沿海北區呢一邊咧，帶大家睇一套咧，呢一個業主真係好有 idea 啊！佢嘅呢一個設計咧，即係鳳姐第一次見嘅，將一個咧72平方嘅呢一個兩房咧，裝咗2種風格，一個咩風格咧？可鹽可甜可鹹嘅呢一種風格馬卡龍裝修啊，加埋咧呢個露台咧做成呢一個波斯米亞風，好似依家咁啦，落雨天出去出邊玩又玩唔到，或者係下晝唔知去邊度玩太曬啦，喺呢一度嘆下下午茶，飲下咖啡，望下出邊嘅呢一個內園以及呢個田園風，真係非常之唔錯嘅選擇喎，所以咧真係要俾呢一個業主一個大大嘅拉佢吓。嗱，咁呢個單位咧，啱先講72個平方嘅呢一個兩房啦，全屋咧係家私家電都齊全嘅，咁咧拎件衫就可以住嘅吓。呢個迎海北咧，佢嘅生活以及交通咧都係超級方便啊！出咗我哋大門口呢一邊啦，有直達嘅呢個京橋巴士坐到，直達邊度去咧？去翻我哋嘅蓮塘以及我哋呢個羅湖關口嘅，一路去到蓮塘關口咧，只需要70分鐘時間，然之後25蚊嘅飛價就可以落到車嘅啦。所以坐車咧超級方便啊！對於我哋香港過嚟嘅朋友咧係超級方便嘅吓，蓮塘出賢關過嚟。我哋完全都唔使轉車吓，就落到車咧，步行咧，你5分鐘都唔使就可以翻到屋苑嘅，所以嘅交通咧，對於港人朋友嚟講係最方便嘅呢一個屋苑啦。咁再一個咧就係我哋生活啦，亦都係超級方便嘅。出咗門口西門嘅呢一個位置咧，行過去咧，步行50米，即係1分鐘都唔使嘅位置咧，就有翻我哋嘅呢一個3期最細嘅呢一個市場，我哋嘅嗌做咩市場咧？阿婆角吓。阿婆角呢個市場咧就比較細啲嘅，瓜果蔬菜肉類都只有1檔咁咧。但係如果你簡單嘅2、3個菜嘅話，喺呢度買到係 OK 嘅，就唔使行咁遠。如果你覺得呢度太少，想貨比3間咧，要多啲選擇咧，就可以同樣阿婆角呢條街市往前行，往我哋西嘅方向過去咧，大概咧係喺500米左右吓，500至800米啦。咁過行過去咧，你預足佢10分鐘係完全夠噶啦，可以到我哋成個十里人灘最旺嘅商業街呢一個愛琴海呢個位置吓。呢度咧會有一條風情商業街啦，咁個商業街嘅斜對面嗰邊咧就有一個海鮮綜合市場，嗰度咧會好多嘅呢啲瓜果蔬菜肉類海鮮俾到各位選擇嘅。咁如果唔中意自己煮嘅咧，佢兩邊咧亦都係好多街市，好多食肆吓，唔理係海鮮啦，還是我哋西餐啦、茶餐廳啦，全部都係有翻嘅。到晚黑嗰陣時咧，愛琴海嘅呢一個萬田超市門口咧，亦都有一條咧比較有呢啲氛圍，而且銀碼又好低嘅呢一個擺攤夜市啊！喺嗰度咧，你100蚊咧食3、4個人咧，哇，都係可以食飽噶啦。所以啲嘢咧平靚正，可以咁講吓。OK，嚟睇翻我哋今日嘅呢個主角，72平方嘅呢一個兩房，我見到個鏡頭，哇，真係五顏六色吓，馬卡龍嘅呢一個 design。入門就係呢個位置啦，咁門咧係發展商嘅交標嘅，鎖嘅話咧佢就已經換咗呢一啲智能拍卡鎖啦。一出去咧，我哋門口右邊咧就係電梯間，呢邊係咧有3部電梯，然之後有8火嘅吓。嗱，72平方嘅呢一埲牆咧就比較近呢個門口嘅，所以你一入嚟呢個位置咧，後期要加啲些少嘅裝飾品喺呢度掛啲畫啊嗰啲咧，睇起身咧就比較舒適啲吓。如果唔會覺得有啲壓迫嘅，咁過嚟到呢一邊廳咧，餐客廳係連埋一齊嘅，但係咧佢個空間感咧就唔係特別大啦，3米嘅呢一個開間，所以買啲家私咧千祈就冇咁大啦。所以呢個業主咧佢定製啲嘢咧嗱都係比較 mini 啲啊，嚟好特別嘅呢一個食飯台啊，做咗呢一啲倒台嘅形式啦。咁平時如果係3、4個人喺呢邊坐嘅話就啱啱好吓。咁但係如果要大餐咧，可能呢度又唔係咁夠放啦。簡單呢啲西餐喺度食下零食，飲個咖啡啤酒就 OK 嘅。如果大餐咧後期咧要添置一個或者係買翻個摺疊嘅呢啲食飯台就 OK 啦。嗱，燈都係換過，不過有啲矮吓，睇後期如果覺得矮嘅話，自己調一調。咁我哋呢一邊玩具比較多，而家又見到啦，係一個女主人啦，而且係有 BB 嘅，即係屋企有細蚊仔啦，所以各種嘅呢一啲公仔啊係比較多嘅吓，不過都係比較可愛、比較溫馨嘅一個家。咁呢啲牆面咧，全部佢都係喺淘寶上邊買咗嘅呢一啲貼紙，呢啲就唔係藝術漆黑自己貼嘅呢啲貼紙嚟嘅。咁但係望起身咧都係比較靚嘅，係比較柔和啲嘅顏色。咁地板咧佢係冇翹到原先嘅呢一個膠標，只係將上邊咧噴咗一層
白色嘅呢個漆。咁依家鳳姐咧係除咗行喺入邊嘅，佢又好舒適，而且唔會話冰冰嘅嗰種感覺。所以咧，有細蚊仔喺度行嘅就唔驚話濕氣咁重嘅，係啦。咁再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呢一個客廳位呢個 sofa 啊，毛茸茸嘅感覺嚇，好得意。咁 size 又唔會話好大嚇，特別係佢呢個茶几買嘅呢個款式就特別好啦。嗱，有個小月亮嘅呢一種幅度啦，所以就唔會話咁壓住呢個廳嘅空間感嘅。電視櫃、餐邊櫃、電視乜都齊晒下，不過要講翻啲私人物品咧，同埋我哋嘅電視加埋個房入邊嘅嗰個卡拉 OK 咧，佢要拎走，其他嘅就留低下。就呢件大件嘅電視，小米嘅呢個應該75寸嘅，後期自己買一個咧2、3千蚊就搞掂啦。成個廳嘅咧就自己添置一部電視，其他嘅就唔使啦嚇，因為冷氣係有翻，而且呢個冷氣咧亦都係比較新嘅呢一個勇士達嘅呢一個冷氣，燈呢邊呢個亦都係好靚嚇。咁露台咧，啱先已經見到啦，波斯米亞風格嘅呢個露台咧，佢係做咗呢一個好大嘅呢個風窗嘅動作。咁咧呢個風窗做完之後，依家落雨天咧就唔驚啲雨水撇過嚟嚇，景觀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呢個內影加埋呢一個田園風以及山景嘅。嗱，依家就嚟割禾啦，所以呢邊咧黃燦燦嘅顏色就過嚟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，每年咧你就可以根據唔同嘅呢個季節咧，欣賞到唔同嘅呢個景觀。嗱，OK，我哋望翻入邊嘅呢一個休息區嘅情況。睇下啱先講嘅馬卡龍到底係個鏡頭感係如何嘅嚇，睇下各位接唔接受到嘅。咁我哋過嚟嘅呢一個門，啱先講漏咗一個嚇，鑲咗一個金門喺呢一個位置啊，呢個係蚊網嘅呢一種形式嚇，咁佢透風不透蚊嘅。咁平時咧佢想打開通下風亦都係唔錯嘅。咁過嚟到右手邊呢一邊咧，就我哋第一間房，佢做嘅係呢一啲休閒區。其實呢間房佢通常係冇人住嘅，咁咧就做呢一個 K 歌房嚟嘅。兩邊咧我唔知佢貼嘅呢個嘢咧係唔係應該係隔音嘅呢一種效果嚇，貼咗幾層，而且咧。又比較厚嘅呢啲，所以應該係隔音嘅呢一個效果。咁呢一邊呢個 size 其實係好大嘅，你擺個米八嘅大床呢一邊做翻個衣櫃，完全冇問題嘅。但係佢依家咧擠咗呢啲，佢呢一個係米二嘅2張床啦，呢個可以拎走佢嚇。然之後加埋呢啲卡拉 OK 嘅呢一套嘢咧，就佔晒呢度嘅空間啦。後期呢一套嘢佢要攞走嘅，咁自己買翻張床翻嚟就 OK 啦。冷氣有啦，衣櫃亦都係有嘅，有呢個衣櫃嘅款式都唔差。嗱，入邊你咧呢個就係原本發展商交標嘅呢個地磚嚇，就冇改過嘅。咁呢一個顏色呢個門咧就係呢一個果綠色馬卡龍嘅第一個顏色。咁過嚟到廚房呢一邊咧就第二個顏色，呢一個淺藍色幾可愛啊！咁最入邊嘅呢一個廚房嗱，有冇見到成個廚房嘅中國紅咧？佢已經冚住咗啦，用呢個淺黃色同埋呢個淺綠色冚住佢原來呢個紅色。咁望起身咧，佢就比較新款式少少嚇。嗱，呢個係原本發展商嘅交標嚟嘅，一字排開嘅呢一個廚房咧，呢個煮食爐嘅空間感亦都係比較闊落，而且咧呢個煮食爐啊幾乎係冇煮食到嘅，一啲油漬都冇嚇，但係有啲塵係啦。哇，兩個煲都係買呢一啲咁紫嘅顏色係啦。過嚟呢一邊咧，呢度係星盤啦，呢度係切嘅，咁佢嘅收納嘅空間咧係好多嘅啦，好多呢啲鑊啊、盤啊嗱，但係咧我見佢工具係好齊全嘅，但係煮飯嘅時間應該係好少嚇，乜嘢呢一啲叉啊嗰啲筷子乜嘢顏色都有。咁轉彎嘅呢個位置咧，以前我哋呢條柱咧都係擺呢一個超大嘅雪櫃喺呢度啊，但係呢個咧佢就做咗呢啲置物架嘅形式，因為佢嗱各種煲好多啊，咩豆漿機啊、咩蒸㗎、焗㗎，全部都有翻嚇。下低咧就儲物櫃。咁轉彎過嚟到呢一邊咧，佢又送咗呢一個我哋嘅呢一個生活露台啦。佢嘅雪櫃咧係擠喺出邊嘅，呢個雪櫃嘅顏色亦都係比較特別嚇。好得意，好 Q 啫，唔係好大嘅。咁洗衣機亦都係喺呢一度。個晾衫咧，因為佢覺得嗰個露台嗰度做完風窗、做完嗰個休閒區之外咧，佢嘅呢一個衫如果擺喺嗰度就唔係咁好睇，所以佢係擺咗個簡易嘅呢個架仔喺呢個位置。嗱，風窗係已經做好咗㗎啦。呢度嘅熱水爐、燃氣錶都喺呢一度。噼里啪啦嘅你擠翻呢邊咧，佢出邊咧就會比較乾淨企理啲啦。咁嚟到我哋嘅呢一個廁所。廁所又係呢一個淺黃色嘅呢一個門，全部都係噴過嘅嚇，原本係呢一種顏色嘅。咁咧呢個嘅話，洗漱盤咧佢係已經換咗嘅啦，將之前發展商嘅交標嗰啲顏色咧，佢係嗰個咧係已經拆走咗嘅。呢個拖筒打唔開啊啦，一拖筒嘅顏色。咁咧入邊嘅話，我哋嘅鏡咧係有嘅，貴嘅話就冇。好得意啊！上邊好 Q 嘅呢種感覺。做廁位，咁我哋沿海北區嘅兩房最大嘅優勢咧，就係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區嘅呢個動作。咁呢一邊咧有個金黃色嘅呢一個花灑，好豪啊！睇到佢好似大戶人家嘅呢個感覺。嗱，成個廁所咧保養咧亦都冇任何嘅問題，冇漏水、冇甩皮嘅現象。咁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
哇，公主粉啊，幾得意啊！嗱，呢個業主，呢個門咧亦都係重新噴過嘅，噴過咧又貼咗呢啲畫喺呢一度，好特別。呢個鏡亦都係好特別。咁入邊咧係擺咗一張1.8米嘅大床啦，個床頭嗰邊好大嘅一個背景牆，雙層背景牆。第一層可能做得唔好睇，收邊又加咗一層。嗱，女王風範嚇，有個皇冠嘅。女王還是公主呢？好得意嚇！上邊咧有部冷氣啦，個床嘅話咧又係呢啲紫色嘅，比較艷色少少嘅，呢啲女主人比較中意嘅嚇。燈都換過啦，咁牆面咧亦都係保養得比較 OK 嘅，全屋咧冇見到有咩挨花嘅地方。雖然佢有細蚊仔，但係都唔會話畫得好花、好污糟嗰種，完全唔會嚇。張床咧就比較大啲啦，後期咧睇下你啱唔啱啊。其實真係好新嘅，嗱，佢本身個床褥係1.8米嘅啦，佢張床比人哋嘅要大好多，起碼有2.2米嘅空間，呢度已經凸咗出嚟，佢四周圍都係凸咗出嚟嘅，所以佢好佔呢邊嘅空間。其實咧唔使買咁大個床嘅，不過每個人中意嘅嘢唔同，佢追求嘅嘢唔同，我哋又唔多講佢啦。景觀咧都係望呢個內院加埋呢一邊轉角位嘅呢一個田園風嘅，但係由於佢呢個床比較大啦，我哋就唔方便過去，咁就成個主人房呢一邊咧，其實你就需要添翻個衣櫃就 OK 啦。嗱，咁我哋呢個單位就睇齊晒啦，72個平方嘅呢一個馬卡龍裝修。波斯米亞風格嗱，咁呢一個單位咧算係精裝啦嚇。咁業主目前放價咧係喺沿海北呢一邊呢一個中間樓層嚟講啦，佢嘅銀碼咧算係比較平嘅一套，而且都算係比較靚。如果中意嘅話，應該係靚嘅啦，係啦。嗱，佢嘅價位咧24.8萬嘅樓價，除咗樓價之外咧，有1%嘅契稅同埋我些少嘅佣金，你就可以擁有佢啦。咁靚嘅一套單位，咁特別嘅單位，有冇朋友中意㗎？上方 WhatsApp WeChat 曲鳳姐嚟到現場睇房啦，業主係紅本在手嚇。交易無憂嘅，如果中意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幫我訂閱支持下啦。你嘅支持就係我最大嘅動力哈。鳳姐會持續更新好多嘅靚盤筍片俾到各位嘅。咁我哋今期嘅話大概就分享到呢度啦。有需要電話聯絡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